有話你老公最近瞓覺好唔好啊？佢話唔好啊。我有一晚起身見到佢咧對眼瞪開咗喎，咁樣好似瞓着咗，但係對眼又瞪開。咁然後啲朋友問佢：陳先生，你最近有冇幻覺啊，或者咩性啊？咁佢話我好似有一啲聽覺嘅幻覺，OK，一啲 hearing hallucination，OK。咁所以咧，啲朋友咧就話問啊，究竟你最近生活有啲咩變化，令到你係嘛好似咁大壓力啊？咁就佢於軒咧就解釋啦，就話因為我老公咧好驚冇咗谷歌嗰份工，OK，呢一份咧佢係好喜歡嘅一份工作，咁因此咧就覺得好唔開心，返到屋企嘅時候。嗱咁跟住咧兩個老公咧，即係陳立仁啦，同埋阿黃小姐嘅老公咧，就出去買晚飯，OK，去 pick up 晚飯。咁而剩翻兩個女人，即係阿於軒同埋佢嘅黃小姐呢個朋友咧，留咗喺屋企。咁兩個女人咧就開始將個話題咧就轉向一啲比較私人化啲嘅話題咯喎。咁兩個女人咧就話咧，呢個主要係於軒啦，佢就投訴咧，就話最近咧我同即係呢個陳立仁咧就個感情出現咗好大嘅問題。咁阿 friend 話出現咩問題啊？就事關咧，我揾到咧佢同埋佢嘅前度女朋友啊，仲有呢個 keep in touch， 即係兩人咧仲係有交往嘅咁樣。咁佢認為呢個咧係一個思想上嘅出軌，咁就同呢一個朋友去呻，好冇？咁然後咧之後咧就兩個男人咧就攞翻啲嘢翻嚟，大家食飯，好冇？咁食完飯之後咧，啲朋友就話：不如咁啦，我哋聽日早上10點鐘同阿陳立仁一齊去睇醫生，好冇啊？咁兩個朋友約定聽日10點鐘就喺醫院見㗎咯噃，好冇？咁然後之後咧，佢哋隨後咧就離開咗陳立仁嘅屋企啦。嗱咁就依家咧，我哋咧就睇另外一個監控鏡頭咯噃，就睇呢一個廚房裏邊嘅監控鏡頭。咁因為咧喺12:29啊，我哋可以喺廚房監控鏡頭見到於軒咧就喺呢個廚房出現。咁呢一次咧係最後一次咧，我哋會喺鏡頭見到佢嘅，好冇？嗱咁跟住咧，下一個鏡頭咧就去到4點，等下先啊。OK，下一個鏡頭咧就去到4:34。咁當時咧見到陳立仁咧就喺個廚房嗰度出現，而佢身上高咧沾有血跡，咁而佢個右手嘅